食過 cafe 有冇賓嚟？Hello。喂啊，係啊，我想問下啲收費嗰啲嘢㗎。哦，好啊，你問啦。喂。係，你講。係啊，我想問下咧，即係我睇咧電視廣告咧嗰個175蚊咁樣嗰啲咧。喂，先生。係。係，你講啦。我想問下咧，嗰個175蚊咁嗰個咧，嗰啲係點樣？因為我唔識呢啲嘢，我想大隻啲。哦，嗰個175蚊個係月費嚟嘅，咁係需要兩個人一齊 join 咯。嚇。係啦，咁兩個人 join 要 join 14個月嘅。哦，就兩個人 join 一齊嚟嘅，一定要。唔一定要一齊嚟，但係要兩個一齊 join member。即係一人175蚊啊？係啦。即係兩個一齊75蚊，唔係175蚊。一位175蚊。哦，即係175蚊乘2咁樣係咪啊？係啦係啦。咁我一個人就唔得嘅。一個人唔得嘅。哦。你阻唔阻你啊？唔阻你講啦。跟住咧，我想問下咧，就包啲乜嘢㗎？因為我唔識呢啲嘢。所有嘢都包晒㗎啦，入邊所有設施你都可以用翻咯。咁同你講翻嗰度簽14個月嘅，咁頭12個月都係175蚊一位嘅月費，係啦。咁跟住第13第14個月就計翻正價350蚊啦，即係 total 就會係2800蚊玩14個月嘅。哦，咁啊，即係一次過俾晒咁樣啊？你可以做翻分期，咁分期嘅話就要收翻多8蚊嘅。收多100蚊啊？8蚊。8蚊。係啦，就2808蚊咁嘅。唔好意思，因為我唔識講嘢，我唔識。我想問下佢嗰度有咩玩，因為我未嚟過，我好驚。其實有基本嗰啲器械都會有齊晒咯。咁至於你話嗰啲器械做咩名，我都唔清楚。哦，因為咧，我咧就有個叫高空瑜伽，因為我驚高啊。咁高空瑜伽係咪好高㗎？你等一陣啊。喂，先生。係。我哋冇高空瑜伽嘅喎，得高溫瑜伽。因為我睇電視，我唔識，因為我好驚呢啲，我好少出街。你可以唔上㗎嘛，你可以唔上㗎。如果你唔想上高溫瑜伽，你可以唔上㗎。因為我聽人講瑜伽可以健康咁樣啊，咁你上普通嗰啲瑜伽咪得咯。就有啲唔係高空瑜伽，高溫瑜伽嘅。係啦。咁就可以俾埋嗰個月費就加埋嘅，每個月會有翻10張嘅跳舞券俾你。跳舞券啊？係啦，跳舞券其實可以放翻你上瑜伽班嗰啲咯。哦，咁個跳舞券即係點樣啊？即係可以跳舞，即係高溫瑜伽又跳舞，即係點樣啊？即係其實跳舞班同埋瑜伽班都係屬於跳舞班嘅一種。咁你用上嘅時候就喺嗰度扣翻飛咁樣啦。哦，即係我可以選擇跳舞同埋高空瑜伽嘅。高溫瑜伽。高溫瑜伽嘅。哦，咁但係跳舞嗰度係跳咩舞啊？有好多種舞跳㗎，或者你可以落嚟我哋 centre 度參觀咗先啦。哦，你個 centre 喺邊啊？有幾間嘅喎，尖沙咀又有。我住深水埗，有冇即係近嗰度喺邊度？最近係尖沙咀。哦，我最近係尖沙咀。咁仲有我睇電視，因為我睇電視我唔識，我睇電視啊。咁佢有一個咩動感單車嗰個咧，我唔識踩單車嘅喎，咁可唔可以去 join 㗎？因為我學咗好耐都唔識踩。唔識踩單車，咁你可以唔上去嗰個單車班咁。但我想嗰個，我見郭文輝講得好犀利嘅 spinning 嗰個動感單車減肥好快咁樣啊，就係嗰個得唔得？你可以試下上咯，其實都係咁踩，佢冇呢個唔難嘅其實。唔難嘅，因為我學咗好耐單車都唔識踩單車，即係啲朋友咧就約我去嗰個吐露港公路度踩單車，我都學唔到，跟住就要用輔助轆嗰啲啊。佢嗰個係唔係好似單嗰啲咁噶？唔係，唔雙㗎。冇㗎。哦 ，OK。同埋我想問下，度有冇沖涼嘅地方？有冇分男仔女仔嘅？有分男女。有分男女嘅係咪啊？係。即係有女賓部，因為我女仔你要知道，我驚嘅同男仔一齊沖涼。有分男女嘅。係。喂。係啊，有分男女嘅。哦，咁啊，咁我想問下有冇 error 啊
聽唔到。拜拜。好撚難答喎，其實真係好撚難做。